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喺柏傲莊嘅2樓，喺8A 座嘅30樓2室，呢一個係一個1房單位嚟嘅，實用面積咧就310尺。咁其實而家咧喺琴日咧就已經推出咗一張新嘅價單啦。其實1房咧最平入場價只係需要745萬啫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其實而家1、2期嘅二手成交1房咧，其實都要成888萬㗎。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張價單咧係非常之有水位嘅。不過我哋而家首先參觀下呢一個1房單位先啦。咁呢個單位啱啱講咗啦，實用面積310尺，咁佢會擺翻雪櫃咧喺翻呢一邊嘅，咁就將嗰個廚房個空間就利用啲啦，跟住另外仲做咗一啲層架嘅儲物櫃啦。咁旁邊仲會有一個全新鏡同埋一個少嘅一個收納櫃啦，另外就會有一整辣嘅一個開放式廚房位置嘅。咁呢個開放式廚房上面就做咗櫥櫃，下邊呢度咧就會做翻一個餐台嘅位置。就可以拉伸嘅，之後下邊咧都係櫃嚟嘅，所以儲物空間都好多。另外咧就會配備翻西門子嘅一啲交樓標準嘅設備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呢個客飯廳位置旁邊呢一度咧，仲會有一個鞋櫃位嘅，爭啲漏咗佢。咁就超級長啊，因為話好高啦，咁其實就可以擺到好多對鞋嘅。咁20幾對我諗冇問題咯，目測。之後我哋望下呢一個客飯廳先，咁呢個客飯廳咧闊就有2.4米嘅，長咧都有成4.5米。之後我哋可以睇睇呢一個單位嘅景觀咧，喺露台落地玻璃窗度望翻出去咧，就會係屋苑個內園泳池景同埋山景，就會向翻西南嘅。之後就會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嘅，浴室咧就會喺翻房間入邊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呢度窗望翻出去同樣都係一個廳嘅望出去嘅景觀。咁呢間屋嘅採光度都好好啊。另外旁邊咧就係浴室位置。咁呢個浴室就會係一個浴室咧就會係一個淋浴間嘅設計啦，乾濕分離嘅。咁洗衣機咧就會擺翻喺浴室嘅入邊，就喺呢一度。咁發展商都好貼心嘅，呢一度就會做翻個燙衫板，放翻戶主燙衫。之後咧呢度就會係一個可以拉翻出嚟咧，去做翻晾衫嘅一個位置。咁呢一間咧就係8A 座30樓E，實用面積310尺嘅1房單位。